曾經有一位傳道同工話，佢話每次講道咧唔使預備講章，就係靠住聖靈嘅感動就可以㗎啦。我唔敢苟同，我喺講台上面服侍咗40幾年，累積咗唔少嘅經驗，隨時可以炒冷飯或者爆肚，但係我從來冇放鬆講章嘅準備。無論係曾經分享過，或者從來未分享過嘅，我照樣喺至少1個禮拜之前開始準備。我會逐字咁嚟到編寫，花時間去研究經文，揾資料，選取輔助嘅故事同埋生活例子，而且重複咁去斟酌修正，希望做到一次比一次更加好。呢一個就係一份嘅誠意。耶穌睇到人群，面對佢哋嘅需要，佢雖然有自己要應付嘅事，要處理嘅問題，忙碌之後，耶穌亦都需要休息，但係佢冇馬虎咁去應付，佢樂意先將自己嘅需要放低，用心咁去滿足別人。上帝出於誠意，佢愛我哋就愛到底，佢親自尋找我哋，將性命犧牲，為咗使我哋得着豐盛嘅生命同埋永生。呢個係上帝對我哋最大嘅誠意。誠意係發自內心嘅，係真心、用心、專心做好一件事，對待每一個人。經驗話俾我聽，誠意使我建立真誠嘅友誼，使我獲得別人嘅信任同埋尊重。告別咗曾經服侍過嘅堂妹同埋弟兄姊妹，每一次再見仍是朋友。誠意係一種嘅態度，亦都係一份嘅品格。佢包含住誠實、恆切、認真。有誠意嘅人唔善於講大話，唔會呃人。佢真心坦白，樂意信任，亦都願意被信任。有誠意嘅人會令你放心。有誠意嘅人表裏一致，對待自己同埋對待其他人係冇分別嘅。對待任何人唔會變臉，冇兩個面孔。有人話你如果唔能夠真誠對待自己同別人咧，你就唔能夠成就大事啦。又話要說服人哋，你必須係可信嘅。要成為可信嘅，你必須係可靠嘅。要成為可靠嘅，你必須係誠實嘅。保羅話：有敬虔嘅外貌，卻背了敬虔嘅實意，這等人你要躲開。佢更加提醒我哋，凡所行的，都不要發怨言起爭論，使你哋無可指責，誠實無偽，在這彎曲悖謬的世代，作上帝無瑕疵的兒女。你們顯在這世代中，好像明光照耀。有一位圖書館嘅館長，每日朝頭早9點鐘，總係會親自打開圖書館嘅大門，企喺門前誠懇咁歡迎第一批進入圖書館裏面嘅讀者。然之後，佢喺圖書館裏面巡視一番，先翻入去自己嘅辦公室。同事咧就同佢話：呢啲咁少嘅事，使乜館長你費心啊？但係佢好認真咁答：我開門，因為呢個係我每一日要處理嘅事情裏面唯一能夠對圖書館真正有用嘅事。唔好睇輕開門、閂門、閂燈、閂水龍頭、廁所沖水、執起地下嘅垃圾、清洗用過嘅水杯、放好用過嘅凳啊、枱啊用具。佢哋睇嚟係小事，但係卻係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面最細緻同埋最親切嘅一環，因為佢哋可以顯示你嘅心意同埋誠意。打動人心唔一定要做轟天動地、吸引人眼球嘅事，簡單一個動作、一句説話，只要出於誠意就係偉大，亦都可以成為自己同別人嘅祝福。耶穌稱讚嗰個窮寡婦奉獻2個小錢，
睇起上嚟好似微不足道，但係出於佢嘅誠意，上帝唔會看重你做幾多、捐幾多，佢看重嘅係你嘅心有幾大。你話我愛上帝、愛教會、愛弟兄姊妹、愛我嘅屋企人、愛親友、愛同事，不如先俾我睇下你嘅誠意。